嗱喺馬來西亞住嘅你咧，海南咖啡你應該飲得多啦。早餐嘆翻杯又濃又黑又嚼嘅 Kopi O 係常識嚟㗎啦。冇錯啦，但係你點識飲咧？你知唔知木炭炒先好飲㗎？先香嘅噃。我梗係知道木炭炒先係香啦，但係你又知唔知道呢一啲嘅海南咖啡粉係點樣做出嚟咧？所以今集老嘢我要系列嘅第二集，老嘢我又要咧就帶大家嚟睇一間純本土經營、傳統古早味嘅海南咖啡廠。嗱，我哋揸45分鐘車咧，就嚟到呢個叫 Ejok 嘅地方咧，就去探訪一間咧有接近70年歷史嘅一個福南咖啡廠。有咩咁特別咧？就係因為佢哋都會堅持用呢個木炭嚟到炒嘅呢個咖啡豆。就係等陣先，呢度係啊呢度喎。呢度喎，呢個更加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喺屋企嘅 line 嗰度炒。左住右炒。嚇？係咪㗎？可以啊？得唔得㗎？我哋嚟咗啦 ！Hello， 好特別啊呢度。嚇？傳統係咁樣咯。你個咪嚟先啊！你揸住得㗎啦。呢度就係你哋炒咖啡嘅工場。啊，係啊。嘅最傳統就係入邊啦。入邊先係我哋細到大嘅一個廠嚟嘅。咁而家嗰個屋係邊個住？我哋住啦。你哋自己住啦。住就喺度做樓家咯，我哋叫華語叫樓家啊。你咪日日都聞住啲咖啡味？以前細到大都係㗎。係咩？聞到冇感覺㗎嚇？聞到水都以為係咖啡啊！免疫咗，大家免疫咗。個心已經係好似有陣咖啡味。心已經係咖啡味咗。我入去睇下冇？可以啊！呢個就係個工場啊。係啦，成個工廠。呢個係 William 細佬。William 啊 ？William。哇係！一身汗咁啦已經。呢個係排第幾嘅？最細嘅。細佬。其實係大4同大5嘅細佬接手，最細嘅咧係炒嘅，大4嗰個咧就係出sales 嘅，去貨去散貨。我阿爸留落嚟嘅嗰個精華就係我細佬接手啦。點樣？人哋話咧，屋企最細嗰個咧，通常都係好食懶飛嘅。係又唔係喎？你成家係得你一個。係喎。係啊。細個最細一個唔一定係冇嘅。好煙下喎！好煙嘅時候，我哋過去一邊先。哇！好勁啊你！眼後有結嘅。眼鏡乜都唔使戴喎。佢就咁企喺裏邊就炒㗎喎。係，所以係咯。以前咧我就冇咩感受到。而家咧年紀越大啦，就越嚟越有感受啦。係。點解咧？因為以前我唔需要入嗰啲廠嘅，唔需要嘅。你係負責做咩嘅咧？咁彈世界。冇㗎，大家真係要洗桶㗎。每次我阿爸出咗貨翻嚟咧，一定要洗桶，之後曬乾佢。嗰啲鐵桶啊！嗰啲鐵桶。即係老豆錫住你咯。我淨係負責洗下嘢咋。細嗰時咧仲喺屋企玩馬莎，我就負責做工，所以以前我都大家真係要做嘢㗎，做嘢養家。呢度其實會有好多報道喎。其實仲有好多報道咧，我哋都冇剪落嚟，所以呢一個留得到咧，其實算唔錯啦，真係一個回憶㗎。你睇下呢個2007年，我老豆嗰時俾你哋訪問。呢個就係你爸爸啦。呢個爸爸係嘛？呢個爸爸係真啦，可以接收到我老豆嘅嗰個真傳，仲有工藝，我哋玩啲傳承係咪？其實好欣慰下㗎。其實點樣開始嘅咧？呢個福蘭？呢個福蘭係有古仔嘅。其實如果當我細佬呢代咧，就係算係第3代㗎啦。係。之前我阿公咧就係從安順過嚟Ejok呢度，直接開茶室嘅。所以茶室咧，因為佢識炒嘛，所以自炒自己供應俾自己嘅。就係一間茶室度賣咖啡嘅。前面炒，前面嚟沖咖啡賣咯。之前咧有嗰啲傳統嘅咯，嗰啲蒸麵包啊嗰啲係啦。之後有生熟蛋啊嗰啲就咁嘅咯。茶室仲喺度㗎？茶室仲喺度嘅，仲喺度啊！可以去試呢單要去睇一睇啦。你哋就係真正嘅海南人。我哋
海南人炒海南咖啡。唔係你今日俾我哋過嚟睇下，我都未嚟過呢個地方啊！Hello！ 喂，打攪你喎，而家你喺度做緊咩過程？做緊咩過程？啊，做緊火邊咯。我知道。係啊。哦。係咪黃色？哦，呢啲係就係未處理、未炒嘅咖啡豆。而家點解要咁樣？點解要咁樣嘅咧？我炒咯。文火炒。炒俾佢熟咯。你而家呢個熟啊，炒到佢。所以你而家呢個火下邊就係咩？係炭。木炭。係用木炭，就唔點解你唔用 gas 炒？味同一種。唔一樣啊！即係真係會有嗰種木炭味嘅，會香好多嘅。啱啦。咩有冇話幾多種咖啡豆嘅？呢度有兩種咖啡豆。呢度兩種咖啡豆。平時你哋都係用兩種咖啡豆去溝㗎？平時都係用兩種啱，有時用3種咯，睇下實際咯。但係就係本地定係入口嘅？呢係入口嘅。呢個就係頭先炒嘅豆啦。嗱，阿 William 話咧，呢個就係叫 Excelsior， 聞下先。哇，好香啊，仲有少少茶香味喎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就係 Robusta， 睇呢個清淡啲喎。咁我明點解要溝啊？可能即係要調味啊，唔想佢咁濃。聽聞話以前咧呢度啲新村咧，每家每戶都種棵咖啡樹喎。啱啊。嚇？啱啊。咁就攞嚟咁樣炒啦。以前係佢哋收咖啡豆咯，收咗咖啡豆。哦，逐家逐戶去收啊？冇啦，村民自己去收。哦，自己呢度冇得炒俾佢哋飲係咪？跟住就你又用嗰啲咖啡豆。用嗰啲啱啦。嗰陣時啦。嗰陣時啦。咁你而家今日炒緊第幾轉咧？第5轉啦。第5轉啊！今日每一轉大概需時要幾耐啊？1個鐘到啦。咁而家就由佢咁噶咯喎。係啦。咁到幾時咧？咁而家等啦。等30分鐘咯，等佢熟咯。哦，等佢熟。咁個火唔使理嘅。我有去睇啊。要睇火嘅。唔使撩佢㗎。我撩㗎。要用呢個撩啊。即係即係唔好食住咗一個位咁啦。咁睇點樣睇啊？打下咯。佢會爆開定點㗎？經驗咯。打下。哦。而家仲未熟嘛，打唔開啊嘛。係。睇唔到熟唔熟啊？係。呢啲就係你哋攞嚟落木柴個木炭。炒嗰啲嘅木。就係攞嚟炒㗎啦。啱。咁呢啲係咩木嚟嘅咧？呢個係咩木啊？樹木。橡膠木。橡膠木。哦，點解要用樹木咧？樹木炒出嚟香啲。香啲啊？又有研究㗎。又有研究㗎。應該係。火靚啲。個火靚啲。哦，啲火會。因為個溫度比較襟燒啲。襟燒啲咯。哦。咁你嗰啲咧？嗰啲好似嗰啲劈甩嗰啲咁樣。放大火調嗰啲火。因為嗰啲。膠火。因為嗰啲燒得快。快啱。誒，係咪咁多年都係用呢種木啊？係啊，都用呢種木。而家都係用呢種。你喺馬來西亞先有咁嘅本事啊！而家越嚟越少㗎啦，呢個。而家越嚟越少咩？點解嘅？但係你橡膠樹都有嘛？啱啊。係啊。橡膠都少咗嘛。因為冇咩人做橡膠㗎啦，做油棕啊。買翻嚟貴唔貴？貴啦，今次都好貴啦，而家貴啊！喂，會唔會貴過用燃氣？你唔會啦。啲係就係你做好咗嘅咖啡，就出貨入桶。咁係咪大部分Ejok嘅人都係飲你哋嘅咖啡咧？係啊。有冇9成？10成啊嘛！9成啊！細飲到大啦。哇，黑晒啦，真係喎，真係變晒喎，變晒顏色喎。可以再劈多啲啦。已經打得碎，即係你拍得碎佢咧，就即是話佢開始熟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差唔多啦。咁而家要點啦？係啊。放鹽咯。放鹽啊？放鹽㗎。哦。放酥油咯。放牛油。喂。係。酥油。唔怪得平時我哋有陣時飲綠 B 嘅時候，個面好似有層油咁樣啦。唔係污糟啊個杯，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我以前成日因為個杯未洗乾淨，仲甩走嗰層油。呢啲係有海南咖啡特色係咪？因為你鬼佬炒咖啡係落油。係啊。係啊。你點樣可以同佢講嘢？我哋唔好惹佢，不如。跟住呢個係咩？哇，加好多下喎！加糖啊！哇！
沖出嚟又唔甜㗎，咁得意嘅。我差唔多係嘛？咁而家又要出去搞下睇啦。咁咧佢等幾耐呢個？係啊。喂，呢部機好似都少嘢喎，歷史悠久。50年啦，係啊，50年啦。你好犀利啊！你好犀利，你睇下，好勁喎！佢仲可以講嘢，又可以隻眼都冇事喎。我哋係啊，我話爆糖佢好似我由入地到而家咧，佢都係成功。你睇下，係啊，真係好，呢度真係好感動啊！我覺得唔容易啊！我要做，佢而家自己開始變晒一嚿嚿，變咗一嚿可唔可以一嚿試下嚿㗎？咁樣炒，哇都要同佢角力嘅原來，以前有力㗎。以前冇機器用人手啦。係。哦，以前就冇呢個嘢搞。 OK 喎。一個推一直推咯。哇！咁你手腳慢啲都會燶嘅喎。係啊。如果燶咗會點咧？就苦咯。炒喎。酸咯。會酸啊！哦，苦。哦，哇！喂，好得意㗎都，你喺度試下，幾難㗎其實，有力度㗎都。哇！以前唔簡單㗎，用人手。我覺得你而家都唔簡單，我係咁流鼻水喎，好熱啊！好似喺火場出嚟咁啊！其實我係一個消防員，哇，好熱喎個眼。嗱，你睇下人，其實人都差唔多見唔到嘅裏邊咁滯嚇，但係佢仲可以咧唔戴眼鏡，乜嘢都唔使戴嘅喎，啊，可以頂得順嘅喎。你知唔知咧？連呢條木咧都有咖啡味。阿師傅咧就準備咧將嗰啲炒好咗嘅咖啡豆咧剷佢出嚟呢張台度，跟住咧嗰日嗱，今集咧係其中一集最辛苦嘅一集，哇！佢咧盡快咧用最短時間咧將佢攤開佢，用個大風扇咧吹乾佢，等佢降溫啊！嗱，你咁樣炒一轉咧，你唔好以為好多咖啡豆啊，唔係話好多咖啡粉啊，其實咧，阿William講咧，大概咧都可能係做到6桶到8桶嘅啫。去啊！等佢攤平佢啦。係，睇拍佢啦，唔使拍佢啊。總之就推到佢盡量平啲啦。有杯咖啡咧幾溝錢咧，其實背後咧話聽幾多工。我真係覺得呢個生意係一啲都唔簡單。哇！又要煙又要焗，仲要炒得咁辛苦。哇！好彩我老豆個祖業唔係炒咖啡，我自問真係唔可以繼承呢個副業咯。有咩想同我老豆講啊？就係講去俾全世界知道我哋嘅品牌福能咖啡呢個品牌。呢啲咧就係炒完攤凍咗，打碎咗個咖啡豆啦。嗱，呢個係粗粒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一般咧仲要再將佢磨成幼粒或者粉嘅。哇，好香啊已經，好香！呢個咧可以就咁試嘅，唔苦喎。哇！好香啊！哇，新鮮滾熱辣啊！自家製木炭炒咖啡啊！嗱，呢個我哋而家飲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可唔可以而家飲？我哋而家去邊度？去翻佢哋個茶室飲。去福南茶室飲。係。耶！哇！我未試過咁樣即炒、即沖、即飲啊！嚟，行。
我而家就嚟到呢個咧福南茶室。而家呢個福南茶室係邊個做啊？阿叔啊，細叔。細叔做啊。咁呢個咖啡咧就係細叔沖出嚟嘅。我而家睇下冇油啊！但係就係頭先咧，我哋攞過嚟嗰個咖啡粉新鮮嘅。所以呢個咧係 Kopi Kosong 齋啡，乜都冇嘅。我哋呢個係個標，個標啦我哋中意有煉奶。有煉奶嘅，滑啲嘅，淺色啲嘅。女士們梗係要飲啲甜少少㗎啦，試一試先試下先。哇，好香啊！好濃啊！新鮮搞啊新鮮真係唔同喎，我覺得。有陣時啲咖啡我哋會飲到少酸嘅咧。好多元素㗎啦，有時炒嘅元素咯，有時沖嘅元素咯，我都會有影響都有影響嘅。係啊，一酸咗嘅啦咖啡我就覺得唔好飲。咁佢呢啲人手炒得實會係有啲出入㗎，係咪啊？每一次都會有唔同味嘅，會唔會咧？爭多少啊？每一鑊都有。就係個火候啦，控制啊啲嘢嗬。有陣時阿爸嗰個年代咧，好辛苦啊！炒一日定點樣就去買一日啊？炒2日買1日。點解？因為冇人手，冇人手，自己做晒，啱係嘛？我阿爸嗰個年代比到而家，你有改革有冇改革？改革啊！炒方面冇改革㗎啦，炒嘅方面冇改革，即係味道係保存㗎啦。啊，係marketing嗰啲咯，marketing嗰啲啦，就過你哥哥負責啦。咁啊點啊？而家有就見你有啲好似新包裝我。係。都有兩種款啊，而家。係，呢係大包嘅。就頭先有大包呢啲係中細包意自己沖嘅人咧就會揀呢個。哇！呢個方便裝嘅咧就揀呢個。係袋啊，仲我哋送個袋俾你咯，自己沖咯。茶包嚟㗎。係啦，哦就係咁呢啲係樣啦。方便咯。方便啊！以後有冇諗住有咩發展？以後有咩發展啊？點樣發展做大啲咯？會唔會有官廠啊咁嗰啲咧？官廠要啊，有咁嘅考慮會搬廠啊啦。會唔會多元化啦？多元化唔同嘅 product 會出嚟啦。即係我喺諗緊呢樣即係嘢提升個產量啦。可能遲啲係做3合1，跟住做埋奶茶，做埋侵，哇！係整晒啲粉出嚟，哇幾勁啊！我幫你諗啊！喂係喎係喎。嗱呢個咧就係第2 round，我呢個係 Kopi 冰，你一個咧我個係侵，係親冰。我成日見海南咖啡咧，佢就打到好多泡嘅，佢揾個打到起晒泡，跟住先倒出嚟。跟住有啲咧仲要整埋隻碟俾你，直情啲泡流晒落嚟嘅。嗰啲其實係點樣咧？新派係咪啊？新派傳統係咁樣，之後嗰個係一個創新嘅。你覺得咧咩為之一杯好嘅咖啡咧？咩為之好嘅？各有口味㗎啦，各有口味㗎啦。係。咁你自己中意咧？各有口味，睇咯，睇心情飲咯。咖啡係睇心情啊。要睇心情啊！有時飲到好酸，有時飲到唔酸。咁你會唔會炒咖啡豆嘅時候會唔會都係睇心情啊？有影響啊，有影響。好多謝你哋係啦，多謝大家姐，阻咗你成日啊！係啦，多謝你哋。今日咧，今日阿哥啊，細佬，你細佬，就佢阿哥嘛，係你阿四 number 4阿四哥，阿四哥今日出咗去做嘢，啱。下次過嚟先至再拜候佢，好嘛？咁啊，非常之尊重你哋咧，咁堅持保留呢啲祖業。即係咧，如果唔係咧，即係冇㗎啦。馬來西亞呢啲嘢會越嚟越失傳啊，越嚟越少㗎啦。所以嘅支持嚇，大家有機會嚟到呢一個 Ejok 啊 ，Ejok 咧，除咗出名呢個，又出名踢波啊，踢波啊！因為以前好興踢波啊。阿爸踢波嘅喺度，就係咖啡咁，就係海南咖啡，所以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嚟飲呢個福南海南咖啡。OK，thank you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哋試一試咧，擺落啲啲啫，係咪？你再飲係咪？氣味道會唔同㗎？紅酒所以一 wine 咁樣飲。一嚟嗰時飲，之後再俾佢沉澱少少，再嚟飲唔同味道嘅。係咩？要經過空氣。凍嘅都會。係凍嘅。凍嘅都會啊，我知啊，熱嘅都會啊。因為嗰啲雪溶咗嘛，硬咗咯。其實咖啡仲有咩飲？仲有咩飲法啊？最靚係放色酒、侵色酒、製啡出色酒啊！啱你，又啱你啦。放咩色酒啊？放咩色酒？見到絲都可以150g，你沖製啡，然後1 pack 色酒。
咩酒哇！你咁溝樣都係會醉㗎。你就變咗你嗰個酒味淡咗嘛少啲咯，容易入口嘛。呃女仔咯，有多少 coffee 香味係咯係咯。呃過幾多個女仔？得幾個女仔。係，我哋一陣正式嘅幾先講。哦。